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蘇遠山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心語旋律。Hello，好耐冇見，因為最近工作都好繁忙啦，同埋都對於 YouTube 上邊嘅一啲政策啊，即係好多嘅方向都仍然喺度揣摩嘅當中，咁咧所以就未有及時更新我嘅頻道啦，但係其實我都會不定時更新嘅，咁希望你哋繼續支持我啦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俾個 like 我嘅 channel 啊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件好開心嘅事情啦。咁我今日喺我工作嘅範圍，即係喺工作嘅地方，遇到一個太太啦，即係人哋嘅媽媽嚟嘅。咁佢就認出咗我啦，咁就即係同我分享咗好多佢嘅睇法啦，同埋對我嘅一啲感受啊，同埋佢都即係講咗好多鼓勵嘅説話啦。咁其實令到我自己覺得好感恩啦，因為其實我好珍惜即係每一次同一啲唔同嘅人去溝通嘅機會嘅，因為我覺得可以從中可以即係了解對方多啲啊，又可以知道對方即嘅諗法啊，或者係佢嘅處境啊，因為其實人生當中好多人，即其實每一個時段都會有經歷唔同嘅即係困難啊，或者有啲唔同嘅經歷嘅，咁可以大家透過分享啊，可以更加去upgrade 到自己啊，或者係可以了解大家啊，同埋可以大家互相支持，我覺得係一件好幸福而係好美滿嘅事情啦，對我嚟講。咁所以咁我同咗呢個媽媽都傾咗都相當長嘅時間，咁我自己都覺得好開心啦，同埋即係好感受到被支持、被愛嗰種感覺咯。所以我好多謝呢位媽媽，我知道佢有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嘅，咁希望你都能夠聽到今日呢一段片啦。咁咧，同埋我好想同大家分享一首歌啦。咁其實獅子山下呢首歌，我諗好多香港人都聽過呢首歌，但係我今日即係突然間好想唱呢首歌啦。咁可能我都分享幾句歌詞啦。咁嗰個歌詞係咁嘅：人生總有歡喜，難免亦常有淚，我哋大家在獅子山下相遇上，總算是歡笑多於唏噓。人生不免崎嶇，難以絕無掛慮，同開既是同彼此心中在獅子山下這理想一起去追，同舟人世相隨，無畏更無懼，同處海角天邊，攜手踏平崎嶇，我哋大家用艱辛努力寫下那不朽香港名句。我希望即係其實係好啱嘅呢首歌，亦都每一次聽到都好有感觸嘅。咁因為獅子山下嘅精神，我諗絕大部分如果係出身於香港嘅話，都聽到呢首歌，我諗都會好有深刻嘅感受。咁我自己都唔例外啦。咁我好啱嘅。咁人生中總係有歡笑，總係會有流淚嘅時間。但係我哋大家喺相遇上嘅時候，我相信都會係歡笑多於唏噓咯。咁所以好想同大家去分享呢一首歌咯。我即係希望你哋可以喺我嘅留言區嗰度啦，咁都
分享下啦，大家對呢首歌有啲乜嘢嘅睇法啊？有冇啲乜嘢感觸嘅時刻啊？或者有冇啲好難忘經歷同我去分享啦？咁我希望同大家多啲嘅互動啦，同埋當我哋人生好多行緊唔同嘅崎嶇嘅路嘅裏面啦，咁我相信大家都係同舟啦，即係話都係大家係一齊喺同一條船啊。咁可以大家互相支持啦，喺心靈上邊做大家嘅心靈支持，其實我覺得都好重要嘅。咁好似今日咁啦，其實我今日真係覺得好開心，因為每一次其實我遇到呢個媽媽有兩次㗎啦，咁今次係第二次啦。咁其實佢俾我一種好有喜樂嘅感覺啦。咁同埋經過分享啊，透過分享啊感受啊，我覺得好滿足咯。我又覺得可以同人 share 到自己嘅人生經歷啊，同埋可以透過自己嘅正面可以影響別人，都可以去正面嘅生活嘅時候，我覺得好 amazing 咯。咁係咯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其實我純粹都係覺得好想透過呢個大氣嘅電波啦，同呢位媽媽講啦，加油！我都會支持你嘅，即係好似你支持我一樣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喺空氣中互相支持，心靈上互相都有飽足。咁我喺呢度祝福大家有個美好嘅晚上啦。咁我嘅分享去到呢度啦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